2026年5月16號夜晚10點2個啲試呢個應該叫冬兵衛日清烏冬嚟嘅。呢個冇過期嘅，呢個係7月嘅。唔知係咪大陸呢？香港喎，Product of Hong Kong呢個係叫做日清冬兵衛當兵衛天婦羅咩烏冬杯烏冬即食麵咁樣，有埋葱加啲芽菜落去。佢呢個好似係膠杯，食完應該可以篩翻去回收，都好過發泡膠。發泡膠嗰啲就冇得回收。加葱食完啦，佢都大杯嘅，應該同黑味道大少少啦，差唔多。但係冇乜特別啦，我食唔到有啲咩天婦羅嘅嘢咯。係啦，食一次咧，唔會買。係佢係膠嚟嘅，不過應該有2層。佢應該出邊呢個係紙嚟嘅，呢個就肯定係紙啦底。但呢個咧就唔知啦，總之咁咯，好似係。總之我諗應該係膠架紙，唔知會唔會受到試下。